嚟，跟住拍拖，特別好差嘅房，差喺邊度啊？租出去過嘅，真係裝修嚟講，唔係裝修嚟講，俾人糟蹋都好邋遢啊！但係佢海景真係好好睇。朝東南西南向，睇海效果好好，講真嘅。中心區隔離菜市場啊、商業街啊、遊艇碼頭啊，全部冚唪唥喺晒度。嗱，方方正正好聽，但係要裝修過啦，講真嗰句。睇呢啲位置，嗱，你再睇睇呢啲位置，差唔多整體洗下嘅話，差唔多1萬蚊以內係搞得掂，全新嘅。嗱，主人房睇出嘅效果好好，效果真係海景啊，真係好好睇嘅，陽光好好啊，鳳凰塵啊，但係講真要裝修過噶啦，嗱，你睇睇，呢啲全部要裝修過噶，但係咧佢價錢平喎，50幾萬喎，賣到3房睇海兼車。單價計落嚟先4000幾，抵嘅我覺得。有咁個海景，基本賣而家都係6、7千嘅。業主急用錢啊！但係咧，我同業都拍完視頻之後咧，俾個建議業主啊，使差唔多1萬蚊重新裝修下，絕對可以賣高2萬到3萬，好簡單嘅。但係價錢平，真係價錢平。嗱，其次第3個房大啲咯，嗱，可以睇啲海景。其實佢睇嘅效果好好多嘅，嗱，呢個位置仲有個大衣櫃嘅，嗱，但係呢套房如果話想重新執過嘅，就買呢種，價錢平，50幾萬喎，你諗下賣到海景3房，以前呢啲單位賣到100幾嘅，而家50幾，想裝修過嘅就買，唔想裝修拎包住嘅就唔好睇啦啊，價錢係咁嘅價錢50幾，中意嘅話就私聊我。